我覺得好多小朋友咧，都係俾佢哋老豆老母呢一句對人要謙虛害咗佢哋嘅，咁亦都害咗家長自己啦。點解咧？何謂謙虛咧？唐人嘅方法就係讚你，你要 say no，你要將自己放喺個低位。好多時當人哋讚揚我哋嘅時候，我哋會有呢一種我係咪真係值得嘅感覺出嚟？點解我哋會咁樣諗咧？其實就因為我哋長期咁樣話唔係嘅，我唔係咁好嘅，仲有嘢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即係呢個當然係謙虛啦嘅一種。咁但係謙虛嘅另一面就係，如果你長期都係將自己放喺低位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唔想俾人睇到呢？定係覺得我哋冇嘢值得人哋睇到？一個就係話我哋係冇嘢值得人哋去學習。咁另一個咧就係話，我哋係咪真係相信我哋係冇咁嘅能力可以帶領其他人？我係好相信一樣嘢嘅，就係我想個女變成點樣，我係要做一個榜樣出嚟，以身作則，俾佢睇到佢個爸爸可以變成點樣。如果你哋成日要求呢啲仔女要話，哦，每一科都考到好撚高分，你做唔做到？你可唔可以喺工作上面每一個 area 你都可以做到頂尖？我覺得嗰啲家長咧，成日就係覺得哦，因為我做唔到，所以我仔女做到。點做啊？同埋你做咗幾多年啊？你依家仲係一個員工，唔係成日一句話哦，對仔女要嚴格。咁你哋啲老豆老母對你哋都好嚴格啦。咁你依家喺邊個程度啊？係咪公平啲？咁我希望我呢個錄音可以令到各位爸爸、多啲家長去意識到點解佢哋同仔女嘅關係會越嚟越差。做老豆要有承擔，而承擔係唔需要對佢哋太過嚴格嘅。